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睇下有幾條路線咧可以嚟到我哋魚綠畫寓我哋嘅畫室嘅。首先喺彌敦道轉入金馬倫道咧，就會經過尖沙咀站嘅 B2 出口啦。如果你搭地鐵嚟咧，你可以由呢個出口出，由 B2 出口一直沿住金馬倫道直行，大概行3分鐘到，你會見到百樂酒店噶啦。嗰個位置接近係街尾漆咸道南噶啦。話咁快，我哋到咗街尾百樂酒店呢個位置啦。咁呢，我哋而家穿過百樂酒店嘅大堂，從另一邊出口出，呢度就係迦南圍啦。前面有個小入口就係利時商場。嚟到呢個 lift 大堂，搭1號 lift 或者2號 lift。上到5樓就嚟到我哋畫室噶啦。另外金馬倫道你行到未見到漆咸道，轉左手邊直行一段路就會見到霸王山莊。喺呢個霸王山莊旁邊有條小路行入去，亦都可以經過迦南圍嘅。度呢就係迦南圍啦。呢個出口出就係加連威老道，呢個呢就係百樂酒店嘅另一個門口。好，跟住呢，呢個就係利時商場嘅一個細嘅入口。佢另外有個大啲嘅入口呢，就喺前面轉彎嘅。我帶大家睇下。前面呢個出口都係出加連威老道㗎。好，呢度呢就係大堂。咁呢，利時商場1樓到4樓就係商場，咁5樓以上呢就係商業大廈啦。所以其實呢，商場同埋商業大廈同一棟嘅。好，我哋嚟到呢度有1號 lift 同埋2號 lift 都可以上到5樓嘅。路線3。上溫入加連威老道。好，各位，而家呢，我係喺呢個嘅加連威老道。而家我手指呢個方向呢，就係彌敦道啦。大家見到龍城大藥行，咁呢呢度認一認啲街景啊，行入嚟。好啦，見到前面呢有個地盤，前面有個牌寫住迦南圍。咁行入去呢，你會見到有個叫做利時商場。路線4，尖東站 P3 出口出，搭 lift 上嚟地面就會見到惠康超級市場。我哋跟住呢個行車線方向行，行多幾分鐘，亦都會見到百樂酒店噶啦。然後你好快就會揾到利時商業大廈，好快就上到嚟我哋魚綠畫寓噶啦。